應該冇人唔識邊個宮崎駿啦。你望到《龍貓寺》啦，佢其中一套作品咧，《崖上的波兒》咧，其實宮崎駿咧就曾經嚟令之浦呢個地方度 stay 咗大概2個月時間，去揾靈感，就創作咗《崖上的波兒》呢一個故仔啦。最近咧復出翻做狼人嘅，佢之前嘅其實係喺呢度拍過。坦白講啦，我真係畏高嘅，真㗎？但係好啊，我 OK 㗎。即係祈求佢哋喺海上面嘅平安咯。所以就喺呢個懸崖峭壁上面起咗呢個11面觀音。係有啲危險，但係好靚咯。邊個位最靚啊？翻過去。哇，靚啊！哎呀，早知我唔落嚟住啦，我喺上邊同你 say hello。係喎，好，你再上多一次。見唔見到我啊？再上啦！hold 住啊，小心啊！見埋上打卡一流嘅海鮮丼，熱爆 IG。平常我哋係用茶噶嘛，茶漬噶嘛，係雕白湯漬咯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好想望望。哇！反正都食我哋食噶啦，聞下先。哇，好香喎！好聞到啊，好香。係啊，好香嘅魚湯味啊！哇，好香喎呢個！佢係用佢真係當地嘅漁夫捉嘅鯛魚去熬呢個雕白湯，就係最犀利呢個。就係大家見到呢一個唔係鯛魚燒嚟嘅，鯛魚最終嘅做嘅。咁佢入邊咧，其實就係一個瀨戶海嘅檸檬皮。咁之後就將個雕白湯倒落去嘅時候，咁就會多咗一層檸檬嘅香氣。個魚湯好好，不得了喎！佢浸咗熱湯之後，佢有啲魚生咧，啲刺身嘅味道係真係又唔同咯。變咗半攤熟，另一種味道。個三文魚真係好味啲㗎嘛。係咧，第一景勝咧，個風景咧，其實就係我講緊我哋眼前嘅島嶼。前面第一個咧，我哋見到一個白色鳥居啊，就係變天島。右手邊嗰個咧，好似一個烏龜咁樣嘅形態嘅話，就係叫皇后島。而其餘一部分咧，就係仙聚島啦。一個景色咧，要俾人感覺好靚咧，就係要有啲景深啊，有啲前有啲後，有啲 layer 咁樣嘅。亦都其實你見到好似一個梯級咁樣，係可以一次過睇晒所有嘅島嶼嘅。1680年喎，200年前喎。咁都諗到。當其時嘅建築設計師已經係考慮埋採光呢一部分，相比將軍澳半個條灣啊。咁啊係，但係呢一度即係所以其實呢一個對潮流之前就好似係一個懸崖峭壁，即係大家去試想像感受下嗰陣時嗰個風景。冇錯啦。可以叫做中下佢啊咁樣。